游水嘅咧就唔一樣，太正啦！各位老友，今日跟我嚟琶洲騰訊同阿里巴巴對面試一間海鮮嘅新店，記得先點讚關注 ，follow me。咁大海鮮池咧就精神啦，成副身家都唔夠食啊！你呢個海螺有乜加工費㗎？唔收油唔加工費。好啊好啊好啊 ，OK， 喂就去啦。这么多游水海鲜，活蹦乱跳，看得我瞬間胃口大開。哇！好高興見到主理人高總啊！嗱，佢咧就係傳說中嘅廣州避風塘之神，我識咗佢咧超過6年啦，嗬。係啦。而家琶洲店個地段係超好嘅，嚟到呢度唔使講嘢啦，肯定先試避風塘菜啦。係啦，整個皇帝蟹做啦。哇！幾多斤啊？呢隻有？呢都有6、7斤㗎。我睇個價又唔貴喎。係咯，簡直係好肉啲嘅。哇！好在手啊！咁啊，揈乾水啦嚇。揈乾水肯定足稱啦。係啊。我哋嘅避風塘都一路秉承一個新鮮啦，油溫都162度，炸熟呢個蟹先會即係話按滑咯，有汁啦。以前有跟過香港師傅啦做呢個避風塘，我哋再加以改良。我哋呢個有蟹油，蟹油本身係有味，炸完之後再爆炒啦。94年入行到而家有31年，經驗都係一路咁樣去積累㗎。有呢個蟹粉嘅味啦，融入去呢個蟹入邊，咁啊先會惹味咯。哇！呢條真係烤肉到咧，嗱呢啲先叫蟹柳啊嘛。好正，鮮甜彈牙，膠住，真係有得一位omakase嘅預算咧，我覺得不如真係過嚟食一隻帝王蟹，同朋友食同屋企人食都超開心。游水嘅咧就係唔一樣，太正啦！有一種很棒，叫加拿大 A 棒，一起嘗嘗新吃法。咁我哋呢個用海鹽，加入呢個檸檬葉絲、金不換。哇！食起身咧好鮮爽甜啦，加上有啲金不換嘅獨特香味，仲有啲少少嗰啲醋珠咧係好清新解滯啊！係我食過最清新嘅條象蚌。個蚌膽梗係要去滾翻一煲暖胃暖心嘅靚粥啦！唔單止薑葱啊，呢度一啲都唔缺有風味嘅海鮮做法。乒乓波一樣大嘅海螺，去殼啖啖肉啊，追到食指大動，充滿松露香，正啊！哇！咁大個仔食過最高級嘅飛魚啦，用游水嘅老虎斑嚟做，皮脆肉嫩，魚味濃。海鴨絕對係寶藏食材，肉質緊實鮮美啊！鮑魚咧吸收晒醬汁嘅精華，主打一個原汁原味啊！又解鎖多一款薑油正菜，經典中嘅經典串燒大螺絲蝦，蝦肉 Q 彈飽滿啊，淡淡椒鹽香，仲有橙黃色嘅蝦膏，就咪能挺得住口啊！清甜爽脆嘅豆苗，竹笙充分吸收雞湯嘅清鮮，用前面嗰隻帝王蟹嘅轉彎位，一條條肉挑出嚟，物盡其用啊！加海膽炒飯，鮮到美朋友，呢個咧先算得上炒飯中嘅愛馬仕啊！總結一下啦，呢度啲海鮮新鮮得嚟咧，仲有大排檔風味啊，又抵食喎，仲免加工費、服務費、低消同埋開瓶費添。除咗大廳咧，仲有大中細房，適合唔同嘅宴請規格，一切順利。